最近都好多名人明星都走咗啦，咁樣你點睇啊？當然係好 sad 啦，當然非常非常 sad 啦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咧，人生嘅無常啊，講你哋可能就會覺得你講就易啦，活在當下咁。我自己做人咧，我係有一個叫做觀死無常。其實我每一日都會係諗咧，如果我聽日死咗，我會點啊？我每一日都會去盡力嘅過好我嘅每一日。平時你自己要注意嘅，當然咧就係你自己嘅健康狀態啦，適時地要好好地同身邊嘅人好好地相處啦，關心下多啲屋企嘅人啊，同埋有陣時你都要去諗一樣嘢咧，自己點樣能夠活得快樂都係好緊要。因為我發覺好多人咧，屋企係有人或者身邊係有人有好嚴重嘅病痛啊，但係你又對佢無能為力啊，令到你自己一方面又好內疚，我點樣照顧佢好，但係又好似照顧佢唔好，咁但係你自己又要繼續活下去，呢個時候你就一定要去適可而止地問你盡咗力未？如果譬如你對呢個屋企人或者你對你呢個身邊嘅人，你個關懷、你嘅照顧，你盡咗力啦，但係你真係幫唔到佢嘅時候，你自己都要活下去嘅，你自己都要諗辦法活下去，唔係淨係諗住點樣照顧好人哋，照顧好自己都係好緊要咯。該要放下你嘅心情嘅時候，你都係要去放下，祝福佢能夠往生到去更好嘅地方，其實咁就夠噶啦。千祈唔好自己就哎呀內疚，我冇陪到佢啊，內疚係我冇照顧到佢啊，又唔需要係咁樣嘅，係咪？最緊要你自己好好活下去。大家記得 like 晒我所有嘅平台，同埋一定要留言同埋轉發我條片啊！